嗰個比賽咧展開咗㗎啦，咁啊粉紅色衫嘅好兒痛咧一開波咧就有強烈嘅攻勢喎。嗱，我哋睇李布倫咧同基寶一個回傳，跟住咧基寶射埋嚟啊，守門員威拿咧係啱啱啊將個波係擋到㗎。咁啊基寶呢個波咧就好快嚇。好啦，跟住另一次嘅攻勢，睇到招仲文通咗坑佢啊，跟住再逼入去過埋岑培啊，出嚟嘅時候點咧？一旦咧李布倫有機會啦，但係俾威拿咧用嘅腳咧擋翻出嚟啊！咁啊開波咧頭10零分鐘咧呢個好兒通真係咧係發揮到好強勁嘅攻勢啊！咁令到南華咧喺呢段期間咧係大部分時間咧被撳住嚟打㗎。嗱又有機會啦，幾個單一 one touch 之後咧就撞到呢個昆查，再俾李布倫有機會啦吧？可惜李布倫咧呢個波唔入啊！呢個波咧喺無論咧組織啊各方面都好靚，但係最曳咧就最後一腳喎。李布倫射唔入呢個波，未能夠睇好兒通咧，就係首先打開紀錄咧就大難臨頭啦。嗱，睇睇呢個波嗱，李布倫一俾昆查啦，昆查帶順咗先，左腳咧撈個地波埋嚟，一俾李布倫，中央咧突破咗，南華兩個守衞追佢唔到嘅，竟然間咧面對威拿咧射出界啊！呢個波真係陰功啊！嗱，睇下突破咗，後邊追唔到㗎啦，奧拿利奧咧唔敢掂佢啊！咁樣嘅射門咧就射唔到咧，翻轉頭咧即刻咧就俾陳志康咧就著一粒。好兒通咧贏唔到波在先咧，馬上俾對方咧下反撲咧就輸0-1啦！入波嘅係陳志康啊，呢個19歲嘅年輕球員喺場咁重要嘅賽事咧，首先咧替南華射入波啦，睇睇呢個波啦，門前咧就係撩入嘅呢個波。1-0啊！南華咧逃過大難唔輸波之餘咧，馬上咧贏一球波領先。好啦，李健和鬥埋嚟中間，撈翻後邊，嗱俾翻和仔射，今次陳慶榮咧好嘢啦，橫身咧係撲咗和仔嘅勁射。咁當日入場嘅球迷咧有17,197名觀眾嘅。嗱，李布倫又有機會喎，一射咧俾威拿咧封咗位擋出，再由奧拿利奧咧解圍。好啦，嗱，今次呢下梁成傑南華又點？頂過呢度，哇！和仔都翻嚟解圍啊，用左腳咧大腳咧勾銷，但係未出界呢個波。柯偉倫咧頭槌一頂咗埋嚟中間，陳志康利用佢嘅高速咧放甩咗呢個昆查，跟住咧再撳一個地波入網，陳志康梅開2度啊，就替南華咧係構成2-0領先嘅局面。呢個波都好快啊！3個球員掂波咋？嗱，第2個球員掂波嘅咧就係呢個阿倫啊，柯偉倫咧頭槌一線喺前邊，陳志康如入無人之境，昆查追佢唔到㗎啦，咪叫翻隻食糊嘅左腳，咪跟住咧起腳咧撳一個地波咧就喺遠處入網，2-0啊！南華領先2球波。不約而同咧，好兒通嘅失2個波咧，都係喺自己咧一個黃金機會冇辦法入波之後咧，俾人反擊係入波㗎。咁啊2-0啦，哇！跟住陳志康又嚟啦，呢隻生姑仔咧今日好嘢啊！哇！呢個波咧爭啲笠死呢個陳慶榮啊！非常之有信心啊！睇到阿 Cowboy 啊，陳志康今日咧入咗2球之後咧，零舍咧係醒神啲㗎。咁啊相反啦，咁啊黃耀信咧就有啲失落嘅感覺啊。好啦，梁成傑大腳丟埋嚟，中間大家都漏晒喎，最尾掛埋嚟啦，可惜個波咧又係彈到網側啊！咁好兒通咧今日咧就真係咧係弊啦嚇，費偉迪呢個波咧亦都係唔入㗎。宋連勇咁啊晉級嘅功臣之一啦，呢個波橫掃埋嚟，巴古沙一級後俾鄭兆聰，用右腳射，弊家伙啦！嗱呢個波最尾足球俾陳志康埋嚟咧係淨係話4-1啊！咁啊陳志康喺呢一場賽事係認真搶鏡啊！咁啊個人咧係自己咧係獨取咗3球啊，大演武之氣法，咁亦都係喺佢甲組生涯當中咧第一次咧係大演武之氣法。華叔，你對呢個球員咧有咩評價？呢個球員咧佢左腳相當純熟㗎，第日要練好啲嘅右腳啦，練埋隻右腳好啲咧，就佢嘅發揮咧更加好嘅應該。而家右腳咧唔係幾掂嘅。嗱睇呢個波啦，嗱俾過嚟巴古沙先，峨眉魚頂即刻射啦！一個地波咧拉埋去，好彩陳慶榮咧就係橫身咧撳住，但係撳咗出嚟咧又俾佢執雞喎。咁啊呢個年青嘅陳志康咧，亦都喺門前咧執入呢球波咧，就自己咧係連中3元啦。好啦，咁啊換入嚟嘅羅拔士又點？唔掂啊，搞唔掂啊！鄭少聰拖波又甩腳，昆查嚟甩咗，俾咗呢個費偉特左腳就照埋佢啦！呢個波咧都算靚啊！卒之咧俾費偉特咧係替好兒通咧係破蛋。
但係咧仍然咧就1-4咧就輸緊俾呢個南華㗎啦。睇睇嗱呢個波啦，費韋特又係左腳純熟嘅一個球員嗱，好勁啊！呢個波射埋去，威拿咧不如有此一著啊！想話飛都飛唔到啊！呢個波咁啊，費韋特咧破蛋啦，終於咪仲有啊！南華歐偉倫咧俾過嚟呢邊鄭少聰殺得勝氣，但過嚟呢邊啊，山道士喺後期入場嘅球員，山道士亦想數翻10弧喎，一攞順咧右腳咧就掹埋去，啱啱咧俾陳慶榮咧托出咗呢個波。咁啊，在座嘅球迷咧都知道咧係贏㗎啦，呢個波咁啊，而家就頒獎啦，顧錦輝咧就係領獎。